大家好，我係 A 啊。咁今日咧就出呢個潛能解放嗰隻妖精類嘅解放素材啦。咁用翻正常嘅磨隊都冇乜難度，可以零石嘅。咁就要一隻宙斯或者一隻大聖。或者你中意嘅就雙大聖咁樣咯。咁要注意回復力啦。咁我砌毒龍係因為撐血量嘅啫。回復力方面，如果你唔夠嘅話，你就建議揾一隻好似一風王咁樣嗰隻就會比較好啦。咁隊員方面有減傷，即係宙斯同埋大聖啦。仲要一隻光或者暗異界龍嘅綠星，同埋一隻30級以上嘅巨蟹，仲有一隻解放嘅或者冇解放嘅木妹啦。用西瓜啦或者暗奶5星頂替都冇乜問題嘅。咁第一關就要洗 CD 啦，要洗到所有技能全部彈起，即係最起碼要25啦。我呢一隊，因為巨蟹 CD 就冇乜升過，就都幾長下嘅。咁建議就留木屬性嗰隻史萊姆嚟草技，淨係佢攻擊力比較渣啫。咁如果你嗰一版某一種豬特別多啦，咁你係都要燒一燒佢啦。咁第二關就係5屬性嘅4星史萊姆啦，咁係隨機嘅，所以就話5屬性啦。隨機2隻，每隻打6000，咁我大聖同宙斯就減傷，所以就打得冇咁多。血量你需要起碼13000以上，都冇乜難度。如果你第一round 儲唔到技啦，你可以喺呢關同佢儲翻咯，因為佢哋啲血量，如果你用磨隊嘅話，會覺得比較多少少咯。巨蟹係留翻喺第5回合嗰2隻妖精去預備嘅。咁毒龍都係啦，喺你唔夠心珠嗰陣時，佢都可以幫你回一回血咯。咁我呢一隊毒龍跟住又有暗異界龍，佢係可以回到8000幾血嘅。係啦，呢度就有一個亂入啦，唔好意思啦。咁繼續啦。咁而家咁悶就講解一下第3 round 有乜嘢注意啦。第3 round 係一隻史萊姆王，係連擊嘅。咁我之前就落機配大聖玩半攻半防啦，就2下連擊俾佢打8600嘅。咁宙斯配大聖個傷害就係一定會比較少好多噶啦。但係嗰陣時你可以開木妹秒殺佢啦，就冇乜大問題嘅。
好啦，到咗第4回合啦，就係3隻蛋啦，就每隻600血，效果就係死後會自爆10000%，咁開暗耳界龍就可以秒殺佢啦。咁第5 round 就係呢兩隻妖精啦，血量都有10萬嘅，咁我就開唔係開巨蟹去炸佢哋啦。咁兩隻夾埋都打幾多？每隻打8600度啊，8600係咯。開呂布就可以差唔多秒殺佢哋。唔係，有講錯，係巨蟹30級以上。跟住第6 round 就係呢隻4風王5屬盾，30血嘅啫，攻擊就唔知幾多，因為冇俾佢打過啦。咁最尾一 round 就係嗰隻妖精解放素材啦，就40萬伏。咁我開盜龍呢度冇乜用嘅啫，咁就開大聖啦。佢32血，一下打10000，咁就可以順利通關啦。呢隊係可以完全零石通關嘅。咁仲有今日係一個特別日子啦，就係神魔定咗話，首次抽卡咧就送一隻潛能解放素材，就係隨機嘅。咁我打完呢個啱啱好就有5粒魔法石啦，咁就可以抽一次。順便就俾你哋睇下抽咗張乜嘢卡啦，都好悲劇下嘅。金卡自助都有用㗎。咁呢一張就係蒼龍嚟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記得訂閱我啊，拜拜。